哋呢就住喺呢度嚟呢，就見到好多靚花嘅，跟住就有個地方啦，喺度坐低等人啦，我諗，跟住。大家好 ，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最近住喺一個Airbnb 啦，大概個半月度。呢間屋真係好靚啊，係一間4房3廁2廳1廚嘅大屋。重點係佢起喺湖邊，一入到屋個空間感就十足啦。因為佢有2層嘅，客廳好大啦，採光都好好嘅，望出去就係個湖景，所以成個感覺就好寧靜、好舒服、好放鬆。廚房呢又大又實用，中意煮嘢嘅我呢就煮得好開心啦。咁後花園仲係我最中意嘅地方啦，因為好大好開揚，對住個湖邊可以坐低飲下嘢、發下呆，跟住睇下日落，真係好超㗎。而且呢度就好近高速嘅，一開車就3分鐘就可以上到去啦，出入都好方便，真係好感恩可以住喺呢間屋度。雖然唔係自己買，都係短暫住喺度，但係就好似住緊喺我嘅 dream house 度。其實我都有好多個 dream house 㗎，呢個都係周圍住嘅好處嚟嘅。咁可以周圍唔同體驗下唔同個屋嘅生活啊、文化，同啲屋主啊或者其他人交流咁樣。淋緊花，而我覺得呢度生活真係太方便啦！出到去唔係好遠，3分鐘嘅車程就有戲院啦，仲有 shopping mall 啦、超市啦、餐廳乜都有。得閒仲可以行下街啊、睇下戲啊、買下餸啊，其實都幾遠，真係幾輕鬆㗎。附近嘅環境都算係乾淨同安全嘅，感覺上喺度生活嘅節奏都唔會好急，好適合我哋呢啲啱啱喺度過渡期生活嘅人咯。其實我哋都未決定住喺邊度先嘅，不過而家呢個毛周圍住下都係我覺得幾適合我哋咯。今日都係出去行下呢個海邊，我哋就係住喺呢度啦，暫時。至於
其實呢間屋就實在太受歡迎啦，所以我哋淨係 book 到個半月之後，我哋就要再搬。雖然有啲唔捨得，但係人生就好似去旅行咁啦，住下唔同嘅地方都係一種體驗嚟嘅。搬嚟搬去雖然有啲攰，但係同時都可以睇到好多嘢，學到好多嘢，感受到唔同嘅文化同埋生活方式啦。而家就行下湖邊啦。雖然我哋返工放假嘅時候都唔同，但係我哋有好多時間喺屋企一齊嘅時候呢，平時都可以唱下 K 啊，煮下嘢啊，煮下嘢食啊，或者最後一刻喺個花園嗰度發下呆。同埋屋主其實都好人嘅，時不時都會搞下啲 party。咁我今日呢邀請我哋一齊去參加。一個月其實我哋都參加咗2次啊，真係好熱鬧，好開心，一啲都唔覺得好孤單㗎。而華氏都差唔多100㗎啦，咁就而家繼續行。原諒我，好似係啊！哇！Oh no！佢哋已經同人一齊生活㗎啦。呢啲雀仔，呢啲鵝。我上一次着住條藍色裙咧，俾佢哋追，你知唔知？所以我今次醒目唔着裙就唔會俾佢哋追啦。哇！幾靚啊！好正啊！花中間係咯，喺美國行路安唔安全？其實我覺得好睇地區咯。Hello。有啦，繼續行啦。
呢間屋其實都係我心目中理想嘅湖邊屋仔嚟嘅，不過人生真係有好多個可能性，我哋都會繼續努力去揾適合自己嘅地方啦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嘅分享，好感恩可以住喺呢度。呢段期間雖然好短，但係個回憶真係好深刻。如果大家都鍾意呢段生活嘅短片，記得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嗱。我哋下條片見啦。我會繼續記錄返我嘅生活同大家分享。多謝，拜拜。